Paper One 嘅部分咧，提翻大家真係要考試之前咧提醒自己，呢、個係佔40%。嗱，本來佔40%咧，咁都唔係最大比重啦，係嘛？千祈唔好咁諗，因為其實咧全世界都係谷緊 Paper Two 嘅。如果商管同學仔 Paper Two B 會計同學仔 Paper Two A 係嘛？會計操到傻咗係嘛？完全忽略咗咧 Paper One。咁你做個 correction of error 錯誤更正，做個 journal entry 嘅分落，哇！做晒幾個 item 先得嗰幾分。可能得4-5分嘅啫，係嘛？哇，癲咗㗎啦，係咪用晒咩 sell return basis 啊嗰扎係嘛？傻 B 啊，撈翻啲 logic 啊係嘛？OK，哇，先得個咩啊？幾分4-5分，但係我做2條 M 先係4分。雖然咧個比重有少少唔同，咁但係咧你要知道原來喺 Paper One 咧執分係易好多，所以其實只要 Paper One 裏邊咧你聽日嘅表現好嘅話咧，其實咧你 Paper Two 咧你可以錯好多都係攞到一個好 grade 咯，明唔明我意思啊？所以你記住咧，永遠咧喺我哋唔好捨易取難。Paper Two 當然係我哋嘅大戰嘅一個戰場，但係只要全世界都忽略咗 Paper One 咧，你知 Paper One 裏面咧俾人哋做得更好嘅話咧，你個 grade 已經拉得好遠，信我 OK 嗎？咁嗱，所以其實如果我學生喺 Paper One 裏面咧，我相信係絕對唔擔心，因為我哋操咗好多唔同嘅題目，同自己講有信心啲，聽日咧一定要見到啲新嘢㗎。OK 咪唔會永遠都翻炒舊嘢㗎，可能有少少加到啲新少少嘅題目啦，新聞啊，或者可能有啲咧，可能你冇見過嘅題型，你記住要有個平常心態，因為咧你考咁多科係嘛，考 Chem 考 Phy 啊，甚至考 Math 都有啲新嘢啦，所以你唔應該咁緊張嘅。Paper One 咧記住咧 MC 嚟講咧記住，咁我哋時間分配咧聽日就係餘下㗎，大家要小心啲。You may now start，即刻咧。當個考官講話 You may now start 嘅時候，哇！即刻叭叭聲見開 MC，即刻去衝去做啦。順之再做，唔好聽咧某啲嘅即係有啲同學仔就會講話，我咧就係會計叻啲，就做咗會計先係嘛，冇理嗰啲咩即係嗰啲 core 啊其他嘅部分，千祈唔好順之再。好多同學仔咧係真係直定係因為唔跟次序去做啊，有機會咧褪咗一格係嘛，咁啊玩完㗎啦。咁到時事後先知就後悔莫及，所以順次去做啦，好唔 OK 啊？咁你記住咧，咁用幾多時間去做咧 ？MC 嚟講咧，真係我哋目標咧好簡單，30條裏面咧，只要你攞到28條或以上嘅話咧，係爭好遠嘅。你 Paper Two 咧即係拉長，即係你基本上成科嘅分數係比人哋係爭好遠嘅。咁當然啦，即係講就易啊，係嘛？咁但係其實我上堂已經講咗好多嘢㗎啦，呢啲嘅部分，我相信俾到大家好多信心。尤其是商管同學仔今年同會計分開拉咧，你其實只要攞商管同學仔平均嚟講普遍咧，必修會計都比較差，所以其實你咧俾佢哋優勝喺呢一度咧，喺 Paper Two B 就即係整體加翻嚟講咧，成科嚟講係領先晒。咁MC 嘅部分用時間咧最少咧用30分鐘啊，雖然咧我啲學生大部分咧10零分鐘就做晒一份 MC 卷，快其實唔係好值得欣賞嘅咋，因為可能你係會唔小心。我哋唔係追求快啊，合理咯，30分鐘至45分鐘啦，至45分鐘都合理。商管同學仔用45分鐘，你都唔好笑佢啊！會計同學仔30分鐘都差唔多啦，因為商管同學仔咧，你處理必修會計嗰啲 MC 可能會吃力啲，但係你只要咧攞到絕大部分嘅分數咧，咁你 Paper One 嘅 1B 咧，即係嗰啲短答嘅部分咧，咁其實你可以咧就文字嗰度寫快少少咯 ，OK 嘛？佢45分鐘要停㗎啦。因為咧，你淨係得半個鐘頭可以做到我哋嘅嗰幾條 short。有同學仔問我夠唔夠時間做咧？咁當然啦，你越早做完就越好啦，係嘛？咁呢個大家要留心啦。可能去到呢40分鐘到啦，45都好盡咯。咁你就要停，就開始做啲 short。做 short 嘅部分咧，我想大家知道咧，由於我哋由上年開始已經分開咗 question 就還 question，answer 還 answer， 唔係 question answer book。咁所以其實咧，基本上你可以揀跳住題做先嘅。永遠咧，我哋考試咧，知道個所謂嘅表現係一個 journey 嚟嘅。OK， 大家參加過好多唔同種類嘅比賽嘅，考試都係一個比賽嚟嘅啫，係咪？一個咧表演嘅舞台啦，係嘛？咁你喺呢個表演裏面咧，你記住一定係揀咗一啲咧，你自己覺得最有信心。因為人咧，除非你係嗰啲神人啊，哇，每個 topic 都好熟咁，我冇 topic 係唔識㗎。如果唔係嘅話咧，你揀一啲自己最熟手先嚟話。如果 accounting 仔，你可能咧一開始唔好揀第一條嗰啲。如果除非第一條 accounting，如果咪我做到 accounting 先咯，係嘛 ？OK 整咗條 income statement， 整咗條 statement financial position， 整咗個 corrected chart balance 係嘛？咁等等啦 ，OK 啊嘛？咁出咗先係嘛？咁你攞晒嗰6分啊、7分啊、8分啊定咗啦，咁你可以繼續做其他嘅題種咧，咁就係會個信心大好多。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嗰個安排啦 ，MC 嘅部分咯，同埋個 Paper One 嘅部分。咁咧就低 B 仔就會加紙啦，係咪 Paper One 加乜鬼紙啫？大把充足，好充足噶啦。一本 answer book 其實咧一定夠答呢個5、6條嘅題目噶。咁但係反而咧就係 Paper Two 嘅部分啦。咁如果你係啲會計同學仔咧，同商管同學仔，但係記住咧，如果識讀嘅話咧，一定係讀個 syllabus 嘅。OK 咁啊，我哋喺即係其實喺翻上一年我哋嘅上陣同埋引以為傲咧，你可以睇翻上一年我講咗成個 syllabus 嘅重點。咁你可以睇翻，但係今日唔
重複噶啦，因為我唔同嘅堂都講過好多次啦。咁但係反而就係 Paper 2嘅部分咧，咁你可以用個 syllabus 去 check 翻究竟自己有啲咩未讀啦。咁但係 Paper 2嘅時候咧，加紙就有啲用噶，因為有時會計同學仔咧，可能有時我平時教你點樣 draft 嘢啊，係嘛？有啲 working 其實都可以攞得足分嘅，唔好話攞足就攞多啲分嘅。所以盡量建議大家咧，喺 Paper 2嘅時候咧，你可以係加定啲字先嘅，咁啊講過噶啦 ，OK 嘛？有用噶，咁加多咗字咧，其實咧人哋唔會怪你，最尾你有冇用咧另一回事。咁如果去到最尾嗰15分鐘，大家爭住加字嘅話咧，反而係比較尷尬，我覺得。OK，咁冇問題嘅話咧，咁呢個部分大家要注意啦，呢個部分大家要注意啦。OK，咁啊嗱冇問題嘅話咧，咁我哋咧就即將開始咧就咁 Paper 2嘅部分咧，其實大家要小心個時間啦。其實咧通常籠統啲嚟講，你知道啦，我哋夾埋咧係考即係2個鐘頭，即係我哋嘅60分鐘乘2咧，再加翻15分鐘，即係135分鐘。咁我哋咧我哋係除翻即係80分啦。咁所以其實咧1分咧其實可以用咧大概1.5分鐘到啊，呢個係好籠統嘅計法啦。OK，咁大家就唔好盡量唔好係即係嚟話3分題目唔好做超過咧就係即係3乘以1.5啦。OK， 哇好攰啊！咁啊4.5啦。OK 嘛，4.5分鐘 OK 嘛。咁盡量其他咧，我哋平時要你小心嘅位置咧，已經係上堂講過噶啦。咁但係咧，我臨尾都有少少嘅忠告嘅，就係話咧，其實 Paper 1嘅 shortcut 咧，有陣時會計同學仔咧，好似唔好知道呢一個 point 係用一個段落去答嘅，唔需要話好長，但係起碼你要整個 first、second 一啲 indicator 同人講呢個一個段落，第一個 point、第二個 point，同埋你唔好 expect 2個字就會攞得足分啊。除非題目講得明係 naming 係嘛，如果唔係嘅話咧，你都有 elaboration， 1分都有少少 elaboration。人哋俾咗個 scenario 你，又俾咗個銀行你盡量都要 elaborate 係咪？例如話我哋做過好多題目啦，係咪 controlling 控制嘅過程啊？我哋嘅 standard measure compare action， 如果人哋問你銀行去睇翻嘅喺銀行裡面嘅控制過程，咁你唔好就咁答話 firstly standard，咁其實冇意思啊！你一定要答翻 for example in the bank 喺銀行裡面咧會點做啦。OK，呢個咧要提醒你大家，好多同學仔都哇之前有人問你 Socrates，我哋有咩控制嘅步驟啊？planning、organizing 呢啲講出嚟，哇點俾分你啊？係嘛？即係當然唔會冇分啦，咁但係唔會高分啦。如果家姐嘅分數要求高，除非佢話 name it。咁啊就冇計啦 ，name 你寫個名點都要俾1分你 ，OK 嘛？咁啊 Paper 2A 嘅小心位同 Paper 2B 嘅即係點樣 elaborate， 我哋都係唔同嘅課程講過，呢度唔長氣啦 ，OK 嘛？咁啊以下內容咧後邊咧就會係有關於咧商管同會計一啲部分嘅最尾提示啊。